凍水係幾多度？撈呢個安琪嘅時候咧，呢個水咧就一定係40度到啦。呢度咧就原嚟有嘅1斤度啦。俾一碗水我。而家放都係麵粉嚟嘅。都係麵粉。啱唔啱個度數？而家咧就將麵粉加落個介紹呢個最關鍵呢個步驟，呢個咧安琪，呢個安琪，係啦，就安琪啦，我哋都係用翻安琪啦，關鍵咧水咧就40度，咁暖啦，倒落去，係啦，開嘅時候咧就一定係要一起。唔使要用手，點解咧？因為咧你要知道佢融化你一定咧冇錯啦嗱，呢個咧烤奇粉咧一定要響呢度融熟佢，呢個就呢個關鍵嘅，要等佢全部咧整散佢，一定要均勻，呢個係關鍵嘅。一定係要咁啦，冇錯啦嗱，佢咧本身咧你睇好多啲都未散噶嘛，冇錯啦，你一定要同佢，睇搞到未冇咧？係咪冇咧？OK， 好啦，嗱而家全部變晒啲，冇錯啦，全部用晒啦，係咪？咁呢個步驟咧就好關鍵啦，因為咧你而家又落漿，用晒啲落麵粉啦。放麵粉度，攪勻佢，啲水唔夠嘅，因為而家係冬天嘛，係咪？而家冬天咧，咪暖暖地嘅水嚟沏咯，冇所謂嘅，暖暖水就沏咯嚇。如果用凍水又有咩唔同咧？凍水咧，因為佢發酵咧，佢需要暖暖地嘅。冇錯啦，就促進下佢嘅發酵嘅。呢個水溫 OK 啦。而家就驚佢熟咗。係啦，冇錯啦。真係。而家就加多水。係啦，或者咧呢個水咧就加到佢沏到佢又唔好太硬，又唔好太散。我唔知啲粉全部可以沏到啲水。可以沏到佢起身先。唔好去漿咁啦。好似將有啲呢啲都係唔夠水嘅。唔夠水要，冇錯咯，繼續加咯，逐少加咯。你加多咧，頭又變到漿咁。師傅好精心地炮製緊呢個嘅製作啦。發酵粉同埋麵粉比例係幾多啊？頭先咧一包就應該咁呢個 size 咧，都係整3斤麵粉到啦。即係頭先一包同埋半包啦。正話攞包發粉所顯示出嚟嘅係可以整到3斤麵粉。 3斤麵粉，即係1.5公斤麵粉。係啦，呢係一包嘅。
嗱，你見你可以睇到啦，點計㗎？冇問題嘅，呢度可以停一停，咁好猜啊嘛，猜咧咪就咁猜啦。嗰個步驟都要一步步嚟做喎。係難啲咧，咁冇問題，好猜啲，好猜啲，好猜啊嘛，係咪？去到要等幾耐先發得起咧？一個即係咧睇咯，通常就1個鐘，1個鐘。好啦，差唔多咧，就呢個第一個步驟。而家呢個第一步驟啦。係啦，咁啲就等佢。嗱，基本上咧就抄到好似而家咁啊。係啦，就咁嘅程度啦，就差唔多啦。係啦，即係咁樣嘅，係咁啦，即係。使唔使而家咪等佢發啦？係啦，而家就等佢發啦。咁啊，最好咧就擺啲熱嘅地方啦。而家你煮嘢係嘛？你哋即係意思咁啦，擺啲地方都好下。等佢等佢打發先。係啦，呢度都得。OK 啦，有個蓋。而家就之後第二個步驟，發咗起嚟啦。你睇發咗起嚟啦，冇問題佢講。嗱，我而家咧再猜啦，再猜到佢發起嚟，再猜落去，佢發咗起嚟，再猜落去。都幾用力嘅喎。係啊，冇錯。再猜落去，咁啊饅頭咧嗰度韌啲啦。你睇幾韌發起咗啦，快咗再猜落去。大家正話用咗幾耐時間到咧發咧？差唔多1個鐘多啲啦，5點3好似嘛，5點15分嘛，而家咪差唔多啦嚇。而家係6點半啫嘛，慢啲咧唔緊要嘅，天冷咧慢啲，一定要等佢發起嚟咯，猜韌啲咯。咁樣咧饅頭咧會啲猜韌啲咧，猜耐啲咧佢就韌咯。咁大概而家呢嚿粉大概整到幾多個饅頭咧？你係1兩一個咪3斤粉咪30個咯。1、2個30個，都30個。係啊，咁你整一包咧咪2斤咯，2斤咪整20個咯。佢頭先啱咧多咗啲。一般專門買啲6個饅頭，而家一般嚟講個價錢都成2個幾啊3蚊㗎係嘛？3個幾人錢？你猜30個就完咗喎。韌咯，咁啊饅頭先好食㗎嘛，係嘛？所以講你買啲饅頭咧，佢鬆鬆口，你仲唔驚咁樣自己做咧？係啊，你仲驚啦？成幾廿蚊啊！喺度會韌嗱，而家差唔多㗎啦，即係咧基本上咧。點解先知道佢韌咧？感覺咧，基本上咧。可唔可以試下？唔使啦，唔使啦，你唔好搞啦，你唔使搞啦。但係你而家咧嗰個門要關住佢。做呢邊嚟咧，我又驚佢咧做呢啲問題佢唔黐住佢，係咪？一陣切我切我。有啲人饅頭要包張紙㗎喎。係啦，有人哋奉旨，有人奉旨，放紙咧，梗係焗佢唔係焗佢，佢係咧點咧？即係奉旨佢好容易啫嘛，好容易。頭先我哋猜咗啊嘛，係咪？咁啊，而家咧我哋想一齊嚟，你撳㗎啦，撳啦，係咪？好撳啊嘛，把中學放喺呢度，收低㗎，啱啊。使用啲棍嚟剪。即係咧做開門啲咯，大隻啲，大隻啲，先落翻嚟啦，長啲啦，太奇葩了。
好以大㗎，你大隻啲咪大隻啲咯，即係而家咁樣仲有一大嘅喎，仲會大㗎，因為我等佢發一發先啦。哇好大個嘛！等佢發起嚟，即係咧而家我咁樣做咧，差唔多成一兩一個咧，一兩一個。咁然之後就等喺度爆。係啦，等佢發起嚟咪蒸咯。啊，冇問題㗎嚇。而家你咁樣拍落去，等佢一陣發起嚟，係咯。做多次。通常嚟講等佢發幾多次？睇完之後咧，好似我喺屋企咧，我就會再猜多次咯。即係等佢發一發一個鐘入係咪要猜得多咗啊？摁啊嘛，佢一路猜一路摁啊嘛。因為我哋咧喺屋企咧，我就大佢食，咁咧就直接壓乾佢就唔使少啲粉佢。喺個廚房度。係啦，全部佢度得咯，係嘛？因為佢唔黐啊嘛，拉住。咁佢第二個步驟啊，就將佢切成一嚿一嚿，切成一嚿一嚿咧，就放好佢，等佢發起身先嚟蒸。做饅頭咯，咪做包啊？你做埋包啫嘛。就咁樣包啲肉喎，有樹我而家我做啲包㗎，你有冇做水啊？你有冇做啊？我知道係咁樣做法㗎啦。好啦，全部搞掂啦。啊，而家一個步驟等佢再發一次啦。係啊，咁啊發起嚟先蒸咯。喺呢度總會幾多個？差唔多啦，夠燈啦。差唔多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嗰個仲要落下，即係呢個係製作蒸嘅。係啦，一蒸起嚟先，等佢咧稍微咧發一發。大概諗幾耐到啊？都係差唔多啦。